個咧位於香港島嘅東區啦，係香港最早期發展嘅地區之一，融合咗舊時嘅懷舊 vibe同現代生活元素，令北角嘅生活喺節奏快嘅香港成為一個好獨特嘅地方。今集帶大家食勻北角最勁，買勻北角最潮嘅嘢。身為一個本港特色嘅小專家咧，我就要問下你啦。知唔知點解會有雞蛋仔咧？因為好食。冇錯，呢個係第一個原因，好重要嘅原因。但係另外咧，就係因為以前嘅雜貨鋪，即係賣柴米油鹽啊、賣雞蛋嘅地方咧，就有好多成日都會有少少意外，就啲雞蛋會碎咗噶嘛。咁就費事嘥咧，佢哋就會裝住嗰啲爛咗嘅雞蛋，然之後咧加牛奶、加麵粉，再打埋一齊，加埋牛油，整咗雞蛋仔出嚟。相傳係啊，細個聽過嘅。所以個名都叫埋雞蛋仔。冇錯，同埋展現到香港人嗰種節儉嘅美德，唔好嘥啊嘛。唔好嘥，所以一走我哋一粒都唔好留，唔好嘥。哇！到啦！哦，新鮮出爐啊！想講咧，食呢啲特色小食咧，就喺街邊食先有嗰個 feel 啊！所以細個咁拎住呢個雞蛋仔，一路行一路食啊！呢一間真係唔使多講啦，距離北角站行過嚟都唔使1分鐘就見到啦。行路就唔使1分鐘啦，仲要食完之後可以幸福成日。佢嘅口感啊，絕對係頂級㗎。細個開始食嗰個口感咧，脆卜卜嘅，然之後咧入面係鬆軟嘅蛋糕，呢個真係高級享受。好食過薯片啊！媽咪唔會鬧啊，同埋。因為細個都係要同爹哋媽咪，即係譬如話放學有啲 special， 有啲少少 treat，我先可以有得食雞蛋仔嘅，所以對我嚟講都係少少兒時嘅情意結咯。相信好多香港人都係。因為雖然我喺加拿大大，但係其實加拿大都有好多香港移民咗過去嘅人，咁所以喺加拿大細個都有食雞蛋仔嘅，當然就唔及呢一間咁好食啦。食早餐喎。係啊，好肚餓啊！哎呀，呢